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會整台式滷肉，材料有啲啲。我哋嚟整咗個紅葱酥先，將啲葱頭去皮切絲。東鑊落油，倒入乾葱絲，用中火放半個茶匙嘅鹽，將佢翻炒均勻。開大火煮滾咗佢之後呢，我哋就熄咗火去，等佢自己凍返。熄咗火嘅狀態係咁樣。揾個格西，我哋將啲油同埋乾葱隔開佢。一塊五花肉，咁如果有啲人唔鍾意食肥豬肉嘅咧，咁我哋落多少少瘦肉落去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將佢切開佢，咁我哋將啲五花肉一個手指頭咁闊啦。咁我哋切到都係咁闊啦，即係大概係個四方形咁上下嘅形狀啦。啲瘦肉我哋都係好似嗰啲五花肉咁切佢一粒粒，切翻咁上下大粒啦。洋葱我哋要將佢切丁啦，切頭，中間切開，個尾嗰度唔好切住，然後將佢搣咗啲皮去。然後我哋喺上邊切一刀、兩刀，如果大個嘅咧就切多一刀、三刀。側邊我哋將佢直切。一粒蒜頭，再切碎佢啦。烚幾隻蛋，我哋陣間擺埋落去啊。
個鑊有啲熱咧，我哋就將啲肉倒落去，唔需要落油嘅，我哋白油，呢個少少倒落去，即刻啲聲嚟嘅。跟住我哋就將豉油倒咗去，老抽、椒粉，胡椒粉落多少少，將佢攪勻啦。跟住落埋啲洋葱粒同埋蒜。跟住嗰啲炒香咗嘅乾葱，我落咗一半落去先，落埋啲冰糖落去，我哋倒埋啲水落去啊！跟住開返大火煮滾咗啲水。如果顏色唔夠咧，呢個時候可以加啲老抽落去嘅。啲雞蛋得咧，咁而家都可以放埋落去啦。冚埋蓋，細火煮佢1個鐘。開大火將佢再次煮滾。將另一半嘅紅葱酥加埋落去。攪拌均勻，加返少少葱花做裝飾。台式螺肉整好啦，鍾意食嘅朋友記得要試下。